Hello，大家好，好耐冇出過 video 啊，亦都好耐冇做呢一個 book previews，搞到有一本由原先 preview 變咗而家要變 review 啦。係啦，因為咧忙啊，呢輪真係好鬼死忙。好啦，咁首先講第一又係講一行貨嘢啦，又係 subscribe 去我個channel 啊。咁最好撳埋個鐘仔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講呢本啦，呢本原先應該係 preview 變咗 review。好慘。好啦，Walt Wolf 啦，咁Walt Wolf 咧，其實佢係一本picture book 嚟嘅，咁佢入面啲字唔深，佢啲字唔深嘅，咁但係佢係一個點講啊 parody 咗呢，佢係Animal Farm 嘅一個嘅 parody 嚟嘅，咁但係咧佢就唔係話好 exactly 似 Animal Farm，咁我會覺得係你唔會 immediately 會諗到係 Animal Farm 嘅 parody 嚟嘅。咁佢入面個 message，因為佢其實個 premise 就好似好簡單，因為佢入面個故仔用啲字又唔深啦。其實佢就係講有個選舉，咁有幾組人咁樣出嚟，唔係人嚟嘅動物嚟嘅嚇，咁就去選舉，咁選完出嚟之後，就當然有啲奇怪嘅事情發生之後咧，選咗個領袖出嚟之後咧，就會發現有啲奇怪嘅事情發生。咁其實咧，你問我咧，呢本咧細個啲佢會睇到明嘅，即係佢睇得明嘅，啲字面上嘅意思佢一定 get 到，但背後入面嘅一啲嘅irony 咧，佢應該 get 唔到嘅，佢應該 get 唔到，所以我都話應該呢本咧，我寫就寫 P4 或者 above 嘅。咁其實呢本有幾多嘢會令到佢諗，令到你會去諗嘅，即係如果你係大個少少嘅話，咁所以我自己呢本我好中意嘅吓。咁跟住咧呢一本啊，哇呢本呢本我睇完之後啲叮一聲啊，真係覺得哇！This is really good。好啦，咁佢其實咧就係一個美國嘅作者寫嘅，咁佢就係用一啲咧好出名嘅詩人，然之後咧將佢其中一首詩攞嚟做 inspiration，即係佢個 format 可能會令到有少少跟翻原先首詩嘅，咁然之後佢就將佢咧當成係嗰個詩人嘅一隻寵物貓諸如此類咁嚟到去寫。咁但係就寫係跟翻嗰首好出名嘅詩嗰個 format 就嚟到去寫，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亦都係一個做得好好嘅，真係佢真係做得好，即係有陣時你有個 concept 係好好嘅，但未喺 execution 嘅時候出現咗一啲嘅問題，咁但係佢冇嘅，佢係全部都做得好好，同埋啲公仔都做得好靚，我覺得呢本真係我近期睇嘅一啲嘅俾細個少少嘅小朋友嘅詩集入面我最中意嘅一本嚟噶啦，因為好多時我而家近期睇啲詩集好多時都俾啲大個少少嘅，咁呢本真係 very very good。好啦，跟住呢本咧，其實呢本係寫俾大人睇嘅，唔係寫俾小朋友睇。咁佢就係 How to Survive in Ration Book Britain 啦。咁即係你都睇個名都知，即係點樣可以？因為喺二戰嘅時候咧，你物資係會短缺，即係全世界都會短缺噶啦物資。咁嗰陣時嚟計，咁就有一啲叫做我都唔知中文應該叫乜啩？係咪啲叫做配給簿啊？唔知，總之係好似有本簿仔咁啊！佢哋嗰陣時就你要攞住本簿仔咧，你就去買嘢咧，就有個 stamp 咁樣印咗喺度嘅，咁你就會等於好似配給等啲日常需要日常用品俾你，咁樣有一形式嘅。咁其實佢呢本書咧，其實入面好多好有趣嘅 information 嘅，因為其實我自己大學都係讀 history 噶嘛。其實我就讀1870至到二戰時期嘅，主要係我有讀少少post-war 嘅蘇聯嘅經濟史，咁但係咧我主要都係讀呢個 period 嘅，咁但係咧我都入面有一啲我係哇，我都係第一次聽，即係會係有好多好有趣嘅，好即係佢唔係一個好 formal 嘅書嚟嘅。你見佢入面嗰個 tone of voice 咧，都唔係一本 academic 嘅一本書嚟，因為 academic 嘅書一定唔會有 contractions，一啲比較 formal 嘅 writing 亦都唔會出現 contractions。咁佢有嘅，咁所以佢其實係一本比較上好似 casual 啲，同你喺度傾偈啊，教緊你點樣可以即係我覺得有趣味性得嚟。唔係淺嘅一本嘅歷史書，因為好多時我哋去揾俾初中嘅學生睇嘅歷史書咧，我都會有啲 struggle 嘅，即係有陣時有啲家長去問有冇啲好嘅歷史書啊，咁我會 struggle，究竟我想教個小朋友
係寫一啲好似 academic writing 咁嘅形式嘅文啊。如果係想 expose 佢嗰種 writing style 咧，咁我就要揾啲好高年級嘅書，又或者揾翻佢哋學校嗰啲，即係學校用嗰啲教科書。咁但係嗰啲有好多時未必唔係咁有趣味性嘅。咁但係呢本又有趣味性。咁你唔好諗住你呢本嚟學 academic writing 啊，入邊一定有 contractions 係比較 informal。但你話係咪去到好 BB 又絕對唔係。絕對唔係 tabloids 嗰隻，我覺得佢似你睇一啲broadsheets 嘅newspaper 入面嘅一啲嘅 editorial write up 嗰類嘅形式嚟嘅，咁就唔會話咁 formal 咯，即係唔會話好深。小朋友初中應該睇得明嘅，咁同埋我覺得入面真係有好多好有趣嘅 information，我都覺得哇叮咗一聲嘅。好啦，咁今日咧就係大致上係咁啊，同埋同大家講先，嘿，我個 Facebook 已經搬咗街，個故仔好長唔再講啦。咁又係最好咧就 subscribe 翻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如果可以嘅話咧就join 埋我 Patreon 啦，我 Patreon 而家都係 free of charge 嘅。咁我亦都會而家卒之都會出翻我個新 Facebook page 響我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自我介紹到啦。因為之前一路都係 low profile，而家都係 low profile，我唔會再出廣告噶啦。因為我又覺得即係其實廣告對於我嚟講嗰個作用唔係咁大啦。咁同埋仲會印埋成集 bot 嚟，好鬼死麻煩。好啦，咁大致上係咁，下次有機會再傾，拜拜。